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、都係計翻啦 AS 同埋 GS 嘅題型啦，咁即係我哋中文嗰個等差或者係等比嘅數列嘅。咁大家望翻啦，其實咧成個題目咧望落去咧都唔係話太難嘅，只不過就加插咗咧少少其他嘅課題嘅資料落去啫。咁其實就係講緊就係計呢個利息嘅計算啦，加咗呢少少嘢嘅啫，其實係。咁但係咧，實質上啦，計算嘅方法都一樣嘅。咁我哋望下啦，咁阿黃生啦，咁佢係存咗咧1萬蚊，係啦，1萬蚊有個銀行嗰度嘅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咁就佢應該就會有個利息㗎啦，係啦。咁佢嗰個年利率咧，咁其實就係5%嘅。咁佢呢個啦，咁其實就係個複利息嚟嘅，因為佢有 compound yearly 啊嘛。咁即係咧一年啦，就會係計一次息嘅。咁下一年計嗰個錢咧，就係將上一年嗰個本金再加翻嗰個利息，係啦，咁啊再乘翻落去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嚟講啦，咁我哋就要係留心少少點樣去計啦。咁我哋咧就睇啦，咁你存錢嘅銀行，你唔係話我今日抌入去，今日真係有錢俾噶嘛？咁假設我哋1月1號放錢入去啦，咁其實咧佢就係12月31號先至會俾嗰個利息我哋噶嘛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假設啦，我哋攞錢咧，其實就 year end 嘅，咁即係話係第一年嘅1月1號放錢，咁我哋咧就計個數咧，就係喺第一年嘅12月31號嗰日，我哋先計攞錢嘅。咁所以呢個嚟講啦，我哋就要睇清楚，即係定清楚自己點樣計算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咁啊去到最後咧，就可能計算上面咧就會有少少問題喺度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就睇啦，咁佢其實第一年嘅時候啦，咁啊 T1啦，年尾嘅時候，咁咧佢開頭啦就係有1萬蚊嘅，咁咧佢又放入去，咁就5%，係啦，咁就5%啦，咁咧佢其實咧就會係成個總數咧就係呢一個嚟嘅。咁去唔去後面再計埋落去咧？咁樣就冇乜所謂，因為我哋其實係要計第6次啦。咁其實我哋一路咁計落去咧，就係想睇下佢個 pattern 係點嘅啫。咁呢一個啦，其實我哋就會寫靚啲啦，就係1萬啦，乘翻1.05嘅呢個係。咁跟住之後啦，第二年啦，咁其實就係第一年嗰個錢再乘翻呢1.05噶嘛。係啦，又係年尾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咧係計到咧係呢個樣嘅。咁啊，第一年個錢啦，咁我哋咧就係呢個咁因為佢呢度都係每一年啊，佢呢度就講到每一年都會係放個錢。咁其實佢呢度咧變相啦，佢仲會多咗係1萬蚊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而家個情況咧就係咁啦。喺呢度第一年嘅年尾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第二年嘅年尾啦，咁咧佢係中間咧每一次啦就年頭放錢入去，係啦，年頭放錢，咁啊年尾嘅時候咧就攞錢，咁其實咧佢就係每一個嘅新嘅年度咧都會係再放多1萬蚊入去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第二個年度啦個年尾嘅時候啦，呢個咧係佢再放咗入去嘅1萬蚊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佢之前嘅嗰個利息啦，係啦，咁佢放入去嗰個錢咧，咁其實就都會有計利息嘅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會再係乘翻1.05啦，咁所以咧我哋第一步咧其實咧就係將呢個寫翻入去先，咁啊1萬啦，咁啊乘1.05，即係夾埋咧係1.05嘅二次方嚟嘅，咁呢一個啦就係1萬啦。咁就係乘翻咧1.05嘅啫，呢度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二年嘅錢嚟嘅。咁佢第三年嘅錢啦，咁其實啦就係將成個第二年嘅錢係啦，再咧加翻咧佢本身又再放1萬蚊入去，咁成個啦，咁佢就係乘翻1.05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會計到啦，係開頭啦1萬啦。就1.05，呢個就3次方，因為開頭2次再加埋1次方，再係咧1萬啦，乘翻呢1.05嘅2次，再加呢1萬，
乘翻呢1.05嘅3嘅一次方嚟嘅呢度。係啦，咁其實大家咧一路都可以睇到佢嗰個 pattern 係點㗎。咁咧當佢 T1 嘅時候啦，咁其實佢呢個就係一次方。如果係 T2 嘅時候啦，咁佢就係二次方同埋一次方。如果係 T3 嘅時候咧，咁就係3、2、1咁樣落去。咁咧佢呢個題目咧就叫我哋係揾at the end of 6th year 啊嘛，咁即係第6個年度啦。咁其實我哋應該咧就可以寫到嗰個咁嘅樣出嚟㗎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全部就抽咗呢一個嘅10000出嚟啦，因為大家都有嘛。咁我哋變咗咧，第一個係1.05，6次，1.05，5次，係啦。咁再一路落去啦，呢度係。係啦，咁啊其實係將呢啲咧全部加埋咗佢一齊，咁啊乘翻呢個，咁啊其實就去到咧第6年，佢總共係有幾多錢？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第6年嗰個總數嚟嘅，呢度係。咁咧我哋望到呢一個啦，咁其實咧我哋之前都有學過公式啦，就係 A 嘅 Rn 次減1啦，再 R減1啦，有呢個算式嚟嘅。咁呢個 R 啦，咁其實就唔可以係等於1啦，係啦。咁其實佢呢個 R 啦，其實就會有規限嘅。咁如果大家咧都之前係一路做開咧，其實都會記得㗎啦。咁喺呢度嚟講啦，我哋就要 check 翻佢會唔會係即係違反咗嗰啲規限啦。咁第一個唔可以等於1啦，第二個就唔可以等於0啦。咁其實你呢度咧就0.05嚟嘅，咁所以兩個都係冇違反到嘅呢度。咁跟住之後啦，我哋就將佢放翻入去啦。咁個計嘅時候啦，咁就係10000啦。咁呢個就係咧第一個 A 啦，就係1.05嘅一次方嚟嘅。因為我哋咧一攞落咁騰上咧，所以第一個咧其實就係呢個嚟嘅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就去到個 R 啦，係啦。咁個 R 咧其實就係呢個嘅1.05嘅6次嚟嘅，減1啦，跟住再除翻咧，因為1.05減1係啦。咁我哋撳一撳機咧，其實咧咁啊撳到佢嘅數咧，大約啦就係呢一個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大約係71420啦。咁我哋咧就係to the nearest dollar 嘅，呢度就係話係啦。最近嘅元啦，嗰個去做嗰個結算，因為佢個題目要求咗㗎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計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有以下嘅呢步驟啦。咁其實就係睇翻嗰個 pattern 嘅啫呢度。咁喺 B part 嗰度啦，咁佢就問啦，list how many years later will the amount exceed 呢個100,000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佢要超過呢個數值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大概係要幾多年就會超過到咧咁樣。咁其實呢個要揾幾多年咧，其實要揾個 n 係幾多啫呢度。咁咧我哋啦就喺呢一度嘅時候啦，咁佢其實咧都係照用翻同一條公式去計翻呢一個數嘅啫。咁我哋就望翻啦，咁其實咧嗰個公式啦都係好簡單嘅啫。我哋都係頭先啦，咁啊計咧如果 T6嘅時候啦，咁就係咧呢個10000啦，咁咧就係1.05嘅一次加到去咧1.05嘅6次方噶嘛。咁如果你而家係 TN 唔知第幾年嘅時候咧，咁咪加到去 n 次方咯，呢度1.05嘅一次。一路加到咧1.05嘅 n 次方。咁其實咧，我哋都係咧要寫翻開頭頭先計總數嗰條公式就可以㗎啦，呢度係啦。咁我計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就係第一個啦，我哋就係A 跟住咧 Rm 減1啦，跟住再去咧 R 減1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會見到啦，咁其實咧佢 A 就係呢一個啦。
一開始嘅錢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又照翻咧1.05啦，咁啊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再嚟咧，咁就係1.05，唔知幾多個減翻一，再嚟呢度啦，1.05減1嘅。咁成個數啦，咁佢就話係會超過嘛，咁即係啱啱好咧係要大過呢一個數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就見到有即係左邊咁多零，右邊咁多個零，咁我哋就約一約佢啦。咁同埋咧執靚裡面，咁我哋咧就會咧係見到啦，其實佢裡面個樣咧可以寫成咧係呢個樣嘅。可以寫成係而家呢個樣嘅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啦，我哋寫咗呢個樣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都係咧用翻嗰個簡單嗰個嘅方法啦，log 嘅方法咧就可以計翻呢一個噶啦。咁即係咧，我哋將呢個啦就係再放埋過去隔離呢邊啦。咁啊記得係1.05 n 加1啦。咁其實就係大過咧我哋個1.55嘅。咁 lock 咗佢之後啦，咁我哋見到啦 n 加1啦，呢個抽出嚟啦，就變咗 lock 嘅1.05，咁就大過呢個 lock 嘅1.55呢個嘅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啦，我哋就將呢個 lock 就放埋過去啦，咁就咧揾到啦，其實佢嘅 n 啦就要大過係7.98嘅，係啦。咁要大過7.98，咁最接近嗰個，咁咪當然係 n 等於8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大家喺呢一步嚟講啦，其實就冇乜難度嘅落去。咁我哋咧就會係寫呢個樣啦，n 加1啦，等於咧呢個 log 嘅1.55除翻呢個 log 嘅1.05。咁其實呢部撳機就得㗎啦。咁去到個 n 嘅時候啦，咁咪將呢一個再減翻1咯。咁啊，全個過程都係照撳機啦，撳完之後就會有個答案㗎啦。咁啊，應該自己用手計就有啲難度嘅呢一個，係啦。咁成個過程啦，其實都係用翻同一條公式嘅啫呢度。咁如果大家咧係熟翻嗰條公式咧，其實就做呢一題嘅時候咧就唔大問題嘅。